應大家嘅要求，我哋今日又過嚟員村啦。咁啊，整一間咧，又係話好似當地一啲老字號嘅餐廳，佢有2間分店嘅。啲粉絲咧就係話呢度嘅呢一間咧更加好食。我哋有同事入嚟攞咗位嘅啦，我哋入去啦。嗱，因為嘅人手咧真係的確唔多嘅，咁所以咧我哋自己落單。孜然脆骨，仲有一個鐵板爽吐司，啫走地雞、5柳炸蛋同埋啫通菜。我發覺呢間餐廳咧，所有嘢都係現點現炒噶啦，一定係唔係預製菜嘅。呢個啫走地雞咧，呢個係35蚊，試下先。佢獨個吸收嘅熱量係比較多嘅，所以佢係整起身比較香嘅。但係唔好係咩咧？個感覺即咬落去冇啖肉嗰種感覺。但係呢個35蚊又的確對得住個價格嘅。佢嗰條咩好足嘅，即係夠鹹夠香。跟住咧要試下呢一個鐵板爽吐司。爽係爽嘅，奇怪嘅係咩咧？你唔好睇佢嗰啲汁醬係好多啊！呢個啫雞嘅鹹味咧，佢仲重過佢。孜然脆骨，嗱呢一個係好重酒嘅呢一個，即係哪怕有啲人話佢可能係冷凍品啊，又或者咩都好啦，我就少食到呢啲嘢。佢粉漿比較厚，呢一個係佢哋嘅其中一個招牌菜，即係話好多人過嚟食宵夜，就係食呢一啲菜用嚟下酒啊，嗰啲嘢。但係呢個唔會特別，反而覺得辣啲。5柳炸蛋。5柳係齊嘅，蛋亦都係比較炸得係叫做個形態係叫做散開嚟嗰種感覺，咁應該好食噶。呢個最好鮮甜比例好合適，呢個調味好正，嗰啲係好送酒嘅，呢個好送飯嘅。哇！我發覺員村咧有好多寶藏小店。嗱，各位，如果仲想我哋喺附近食，又或者係邊條村食靚嘢嘅話，評論區話俾我哋知，最多嗰條村我哋就去啦。食碳水啦！好啊！哇！呢度咪碳水嘅世界咧，嘔心涼嘅。啲肉起絲，燒江農貿市場呢度係新市區，各位以前呢度好鬼死旺嘅。咁當然啦，好多年輕人可能而家慢慢搬走咗啦。但係佢呢一個市場咧，依然都係新市嘅朋友咧最中意一個市場。裏邊據聞咧有好多嘢賣啦，同埋好多嘢食，包括啲手工嘅碳水麵條所以咧，我哋今日就要過去試一試啊！啲人話中意行市場嘅人咧都會知慳識儉，我唔知慳識儉，但係我真係好中意行市場，因為好多靚嘢。我發覺呢啲雞咧，全部都凍晒起身，一隻舉腳贊成嗰種嘅感覺咧，全部都係10蚊，嗰啲鵝翅10蚊斤，生魚10蚊。哇！呢啲豬肉夠晒新鮮啦！呢個地方真係好大，淨係賣肉嗰啲咁嘅檔口，幾條拉都望不到盡頭嘅。即係其實嗰啲市場咧，好多地方都會分唔同嘅別類嘅，有啲賣肉嘅，有啲賣菜嘅，咁總會有一個地方咧係做嗰啲手工點心嘅。佢好隔涉，好偏遠喺最盡頭裏邊。哇！呢度咪碳水嘅世界咧？哇！怎麼這麼多嘅？好多我未試過啲市場可以見到有咁多呢啲腐竹係嘛？炸腐竹。以前啲市場條件唔係咁好，你好難自己喺現場製作。而家佢哋都可以喺現場製作，新鮮嗰種感覺係撲鼻而嚟啊！同你講，好香嘅豆味。豆漿好冇飲啊？好飲啊，個半一支。佢甜唔甜嘅？麻麻地。OK 㗎係嘛？即係呢度非常 OK，非常 OK。好，整杯啦咁就。有冇凍㗎？有。山杯啦唔得，三杯咪4個半咯。嘔心涼啊！而且呢一杯嘢豆味足，而且都幾靚女。好飲好飲，呢間老饅頭店應該係我咁大個仔見過嗰啲籠數係最多嘅一個，可能喺街邊嗰啲早餐檔咧，可能係得個5、6籠咁樣樣。佢呢一個係1、2、3、4、5、6、7、8，十幾20盤嗰啲麵粉，1、2、3、4、5、6、7、8袋，嗰啲麵胎冚住上邊就係啲老麵嗰啲咁嘅感覺啦，老饅頭啦。老麵饅頭有什麼不一樣呢？哦，就純天然的。這種就是麵粉的味道。麵粉嘅味道比較清香嘅味道，就係原始原味道，原汁原味，冇咩太過驚豔嘅感覺，但係就平凡嘅味道。都係加啲果醬好食。剛剛炸出來嗎？這個是怎麼找啊？肉粒。哇！你睇下啲肉起絲嘅大佬喂，唔係講笑。呢啲真係啲肉都起埋絲，一睇就知係正宗啦，係嘛？家鄉的味道是吧？哇！這個是什麼糕啊？這個是艾草糕啊。艾草糕啊，這麼一大塊啊，可以嘗試一下嗎？可以，沒問題。好。呢啲類似係發糕，咁但係艾草嘅發糕我真係好少食，做咗好耐㗎啦，呢個發糕喺度。真正係做講8年左右。呢個咧，今次呢最多人食嘅，最多人買嘅。哦，紅糖鬆糕。成個檔口就2個糕。哦，係一種非常之讓人容易接受嘅一種草藥嘅味道，啲艾草嘅味道，比較煙韌軟糯喎，而且甜嘅比例都 OK 喎。幾錢斤啊？10蚊斤啊？呢度1斤都唔夠㗎啦。幾多嚿？哇，咁好抵食喎！佢呢種鬆糕一睇就知同啲酒店嗰啲唔一樣嗰啲。係。嚇，好唔好食啊？可以嗬，好軟糯嘅感覺，口感一流。佢呢一個發糕真係手工製作嘅話，好有溫度，而且嗰個煙韌嘅程度咧，一睇就知唔係冰鮮嗰種感覺可以比嘅。即係冰鮮嗰啲咧，其實食起身咧會粉狀多少少，紅糖嗰啲香味係可以出埋嚟嘅。
艾香嗰個咧比較特別，嚴格嚟講咧，有啲似嗰啲高級下午茶嘅感受。我話俾你聽，唔係講笑，你有機會可以試一試。60年代就已經有啦，燒光市場係啊。嗌70幾歲，嗌20年，嗌6幾年就嚟你拜嘢啦。 5幾年就有，6幾年你就喺度做嘢啦。呢度點解叫新市啊？係啊。解放之後新建嘅市場，叫新市。係啊。阿蘇仔嚟一次過買晒阿姨嗰啲，方阿姨提早嚟買。嗱，其實收穫係滿滿嘅，好坦白啦。咁我哋今日咧冇買海鮮啊，冇買肉啊，但係專門係食一啲手工點心嘅，因為我覺得佢哋放埋喺啲被人遺忘嘅角落，但係佢哋都係充滿手工嗰啲傳統嘅味道，我覺得係值得過嚟一邊試一試嘅。當然，如果你下次過嚟嘅話咧，買翻隻龍蝦啊，買翻隻珍珠斑啊，買翻隻靚雞啊，都未嘗不是一件好事，因為呢邊啲嘢咧的確新鮮。牛花膠牛肚湯，慢慢研究下。牛肚旁邊個位置，嗱，我估得冇錯啦。周到峰西村呢度咧，都有一間咧，我嘅唔少同行都成日過嚟食過嘅。大秋又嚟過，安利哥又嚟過，係我未嚟過嘅啫。但係呢啲開正我飯、豬油撈麵啊，同埋呢啲咁嘅豬紅啊，可以試下呢一間嘅。呢個豬紅啦，一隻紅咁啊，仲有啲咩？仲有冇豬油撈麵？雖然豬紅湯咧並唔係話一啲好矜貴、好名貴嘅東西，但係就係我哋同我哋飲食文化所結合到嘅一啲元素。主打一個滑字，但係佢滑得嚟咧，嗰種豬紅嘅關於血嘅嗰種甜味咧，其實都會有嘅。佢啲韭菜好好食，韭菜嘅一種甜味啊，好正咁樣保留。佢啲韭菜唔起渣，好脆，好甜。我哋用18種藥材熬翻個湯底，又叫18羅漢湯。咁犀利啊！係啊，食飲完就好似你飆一邊講嘢一邊飆煙咁樣。你而家試下個豬肉。我食完之後我又唔飆煙，你飆煙喎。我唔標得啊。佢喺度個湯底加埋咗呢一個胡椒嘅話咧，的確嗰種叫做辛辣暖身嘅程度。再嚟試試我個豬油撈麵，一定趁熱食啊！好好，你好耐未食到咁靚嘅，係嘛？我唔理你呢個地方啊，咁即係廣州人最古老嘅做法。喂，佢啲啖豬油係真係好香喎！你哋肉眼可見嘅，佢呢個叫做香滑，你一睇落去就知道彈牙啦、爽口啦。我話俾你聽，就係好簡單嘅豬油嘅香麵，一碗豬紅，一個豬油撈麵，不過都要20蚊。但係你話咁樣結合喺埋一齊咧，我又真係第一次試過。即係第一次，有第一間係咁樣，係唔錯嘅，唔錯。有驚喜各位呢間咁嘅嘢。之前嗰啲好多人咧未試過佢哋嘅牛花膠，佢話見阿大秋食唔起，所以佢唔 Q 俾佢食。OK， 今日佢專登留咗一碗，我哋係試一試30蚊一碗嘅牛花膠，究竟係乜嘢？你哋有冇食過？評論區話俾我哋知嚇。牛花膠牛肚湯，湯底一樣㗎啦，湯底一樣㗎啦。慢慢研究下。屌，百利無一害。我真係唔知咩嚟喎，我同你講。哇！真係有似花膠喎，嗱，你睇下呢啲一橫一橫嘅，真係一點嘅泡嘢都冇。其實感覺係有少少似牛肚嘅嗰啲奶香嘅味道，即係有少少牛筋啊、牛肚膜啊，類似呢啲嘢。牛肚旁邊個位置，嗱，我估得冇錯啦，佢個形態咧就似牛花，就似花膠，但係佢嘅口感咧係似筋膜。食完豬紅同埋豬油撈麵，仲有特色嘅嘢嘅話咧，我哋跟住我哋要試下牛三星，其實都係西村呢條街嘅附近嘅啫。第一間我覺得都已經好好啦，因為呢間我未嚟過，其他人嚟過，我唔知道，但係好食。OK，跟住我哋即刻下間。喂，食碳水咯。好啊。還有東西吃嗎？哎呀，頂！嗱，各位，有時候呢啲嘢咧就係叫做未到絕處，可能又會逢生。同你講下，柳暗花明又一村。我哋以為本來去嗰間嘅，佢話：哎呀，我唔得閒啦，唔做生意，聽日先嚟啦。我話：唉，算啦，咪翻屋企，下次嚟啦。今日結果我哋行一行，喂，原來哇，即係原來呢個地方咧有咁多間都係用手工嚟做粉嘅。前邊仲有一間，就呢間好似仲多人識喎。有粉嗎？有粉是吧？嚇！烈士陵園都幾好食過嚟攞。烈士陵園。黐線，11公里有一個喺中華廣場嗰邊嘅人嗌咗個跑腿11公里過嚟呢一邊攞，都要喺度食。我看你們也算是都是自己做的那個，是吧？但是在後邊做。睇下菜單先，撈粉有5蚊到7蚊，最緊要食撈粉，有炆鴨撈粉，咦，牛腩撈粉，哇，係都唔錯。所以我哋今日決定食一個定撈粉，5蚊雞嘅牛腩撈粉，都試下佢。佢提前整好咗，要凍先好食，咁所以咧加啲花生油啊，加啲豉油啊，加啲蒜啊，好上頭啊，好香啊，哇，好 Q 滑，其實佢唔會好實淨，嚴格嚟講佢有少少圓滑，係圓滑肥肥地，佢厚嘅，但係佢唔會好實淨，米香味一流，花生油味一流，蒜香味一流，好深色嘅豉油，甚至乎話我第一印象都唔係話佢嘅豉油味好食，你就知道。
我所講嘅嘢係真實。佢凍得嚟又滑，滑得嚟又香，其實好純粹。呢兜嘢7蚊雞，好抵食。即係呢個夏天食呢個撈粉，哇！真係改變命運嘅感覺，同你講。試下啲牛腩粉，其實好坦白，牛腩粉都係撈粉嘅嗰啲粉嚟嘅。試下啲腩汁先。甜白嘅撈粉，佢揾豉油同埋油咧，係一種厚身嘅感覺，順口嘅感覺。加咗啲腩汁去撈落咧，佢又覺得好薄，好薄好嫩咁感覺。呢一抽好重啊！我同你講，我抽咁耐，佢真係冇斷嘅喎，一條都冇斷嘅喎，含米量極高。我話俾你聽，真材實料。佢嘅腩汁算係啲香料都有翻咁上下嘅感覺。不過啲牛腩硬嗰啲，有咬頭咯，硬嗰啲都係撈粉都食。粥咧就冇咩太過經驗嘅一種存在啦。我話啲粥好食，我阿媽都唔認得，你都唔信啦，係咪？2個半銀錢一碗，嗰啲咁嘅小菜咧，你隨便加，隨便食。波記脆，其實佢都好似千層糕咁樣一層一層嘅，你睇落去呢一嚿嘢咧，起碼有3到4層咁上下嘅，都係好香嘅花生油、蒜香味、芝麻。呢個咧都滑，佢係叫做厚滑。呢個更多咧似點心，呢個更多咧似主食，都好實淨涼爽，冇任何嘅古靈精怪嘅味道，比較純粹嘅米香味，都幾過癮。哇！今日碳水爆炸，好碳水啊！今日，今天過來吃嗎？這一份是5塊錢的，就夠了，分量也夠吧？又好吃，又好吃，它的花生軟，花生油香嗎？它的花生油香。每天我都過來這裏吃。哦，它要冷冷的就很舒服了。哇！我想食7蚊齋粉，我真係好飽。但係又 OK 嘛 OK， 香咯。係。手工你食得出啊？應該手工啩，佢標榜佢自己家鄉嗰啲嘢，趁佢未執嚟食多次。哦係喎，拆穿㗎啦嘛呢度。哦係喎，拆遷㗎啦嘛。我們都是用純米的，純米的。全米，什么都不加。什麼都不加啊，全部是米。但是那個做好出來之後不能放太久。是的放，早上做了就早上午拿了啦，上来这里是刚刚做出来的了，下午又做的往上拿了，等一下5點鐘下來做了。呢邊好多嗰啲送美團嗰啲啊，嗰啲涼仔啊，都拍咗。但係佢哋點解唔中意食你哋啲嘢咧？經濟又實惠。 5蚊到7蚊。係，最主要食得飽噶嘛。以前都係咁，以前。係一直都係5蚊，都未升過價呢幾年。但做好辛苦嘅工咧，食得好多嘅咧，就食7蚊嘅，一般都係5蚊雞飽噶啦。哇！呢棵樹下邊坐住石凳，喂，好涼爽。但係好坦白，廣州大部分時間都係大熱天時，咁嗰啲咁嘅工人咧好辛苦，食完身水身汗。唉，嗰度食個5蚊雞一個涼浸浸嘅撈粉，又香又好食，怪唔知得咁多人中意啦。咁當然老闆娘佢哋都唔容易，手工去製作，咁都要比較微薄嘅利潤，再加埋好快就要拆遷啦。佢半個本村人都話：好，下個月都可能冇得食咯。咁以後搬咗都唔知點算啦。即係我問佢係咪有啲唔捨得，佢又唔知點講。呢樣嘢就係我哋老廣心目當中嘅一種叫做無奈。我哋知道城市化進程會改變一啲嘢，但係你又不得不改變，係嘛？但係你改變咗，你又心中又會有啲嘢冇咗嘅，就係咁複雜嘅啦。所以美食呢樣嘢，你見到有嘅 OK 嘅，喂，快啲過嚟食，真係唔係講笑。佢嘅手工粉，我並唔算話佢係最好食嘅手工撈粉啦，唔敢講啦，係咪？但係真係佢哋一家人自己去做嘅一啲心血結晶，靚嘅花生油又加埋啲好嘅米漿去整嘅，咁然之後加你2個半銀錢食埋個粥，哇，已經好飽肚㗎啦，好有人情味嘅一間小鋪，你哋過到嚟都會見到好多基層嘅人喺呢一度食，係唔錯嘅。等佢拆遷之前有機會咪過開嚟嘅，咪試下佢咯，食碳水咯。好啊！咁多炭佬嘅，喂，係咪野豬腳好食啲嘅咧？點解咁多男人排隊嘅？喂，星哥，你喺度做咩啊？排隊啦，唔使排隊，唔好以為又靚仔人又好就唔使排隊，幾多人排隊啊？真係。喂，得唔得啊？呢間非常之好。夜，但係日頭同夜晚有咩分別咧？冇咩區別，但係佢仲多人，佢一直 keep 住係呢個炭佬喎。兄弟，點解夜晚黑先嚟食咧？佢係夜晚黑飯啦。喂，9點都嚟咯喎！佢同普通嘅嗰啲豬腳飯好似就係多炭佬，係唔同，味道好啲啊嘛。我差唔多1個禮拜嘅。哇！佢固定就要過嚟食呢間。其實呢度呢度好多潮汕菜嘅喎。就係呢間，呢啲係豬手。呢隻豬蹄，呢個豬蹄。我呢度係要4點斤。4點斤？有啊，咪有咯。要幾耐咁呢個？我靠！即係而家你哋撈晚黑12點可以食，係咩位置咧？其實就知道上面嗰度有4個骨啊。哦，4條骨。係咯。包住嘅嗰啲咁嘅皮肉。邊筋？哇！加埋筋。咁就係嗰啲豆係皮嚟㗎，冇啲皮肉。哇！正啊呢個，即係一份一份咁嚟嘅，一個人就咁多，兩個人就咁多係嘛？你兩個就咁幫你整一盤先。好。一盤咁樣。OK，好。加埋啲鹹水補多。好。你們當地是什麼潮汕什麼地方？這是我們是浙陽的。揭陽龍江哦，龍江反而夜晚上也很多人吃。對。啊，我還以為就是白天吃。對，12點過後吃的比較多。12點後還吃？對。是因為為什麼呢？也可以算是一個傳統吧。哦。也是一種習慣來說，我們那邊人經常喝酒什麼的，就吃完覺得睡覺然後解膩。這裡面這個比較濃一點，濃稠一點。外邊就是輕一點。哦。外面的，比如說滷好的，要吃的必須在裡面過一下。呢個係酸菜。酸菜加鹹菜。係酸菜加鹹菜。哇，撈埋飯。
正。呢盤嘢正常幾錢正常係70蚊。 ？70蚊左右，係都好重噶咯喎。差唔多。 OK，好。哇！你睇下嗰啲汁，喂，哇！啲汁結到，哇！濃稠到嗰啲汁，呀！一睇就知好送飯啊啲汁，哇 ！unbelievable。嗱，各位呢個就係標配啦。啊咁啊，整一份佢哋嘅呢一個豬腳。啊，當然仲有廣章啊、嗰啲腸啊，跟住茄哩瓜嗰啲嘢。跟住然之後咧，飯要撈汁嘅，係濃汁嚟嘅。當然仲有個腐巴湯、排骨腐巴湯，仲有一啲咁嘅酸菜鹹菜撈埋一齊。啊，咩都唔好講，先試下個飯先。哇！呢個汁撈飯真係一流咁，唔係講笑。香嘅，我以為可能係偏甜，唔偏甜，香濃香，鹹香味，濃香鹹香，有啲底味一定要撈嘅。好啦，跟住嚟咧，哇！要試下啲豬皮啦，係咪呢位豬皮好腍？而且佢哋好多嚿啊，有一啲一定係煮緊，有啲咧係仲要浸翻嗰個濃嘅滷水嗰度再上台嘅，所以就非常之入味。我試下。好甘香，好叉甘香啫，入口即溶，好叉甘香，一啲都唔漏，同你講，哇，超甘香！喂，佢個皮真係好好食，佢呢個豬腳飯咧，糯香嗰種嘅感覺，入味軟滑糯香，撈飯一流，一啲都唔酥，係豬香味甘香嘅感覺。你試下個廣章，有個炭爐熱住佢出嚟咧，食起身特別軟香糯香感覺，呢個係我諗好多人中意嘅原因之一，因為你有嗰個溫度啊，嗰啲香味就會隨住嗰啲熱力咧散到周圍都係，你本身就已經好有食慾嘅，都好少見到呢啲咁嘅腸比較滑嘅，我試下先。其實嗰啲腸都好新鮮，有溫度，即係食起身你個人係溫暖。我其實好難講話有浪漫感覺，我覺得反而係溫暖，即係啲麻粒佬居然俾啲咁溫暖嘅嘢你食，你睇幾貼心，你有屎你啲麻粒佬。但係我要講嘅係咧。佢啲口味咧，好多啲豬腳飯嘅口味咧，都係鹹香嘅。即係如果啲老港咧想食啲甜少少嘅嘢咧，就呢度就問啲啦，就冇㗎啦嚇。醒晒！嗱，考證過啦，並唔係話夜晚黑嘅豬腳咧就一定好食過日頭。不過呢個係佢哋當地人嘅傳統，夜晚黑食豬腳飯。咁啊，今日咧我哋好遺憾冇食到4點金，最愛係佢哋啦，好多人。咁啊，但係有機會你哋試下11、2點嚟，基本上係嗰個時間出嚟嘅，真係夜豬腳啦嚇。喂，食碳水咯！好啊。嗱，嘉星今日過嚟九江呢一邊，因為佢哋有開漁節，有新鮮嘅西江河鮮，今晚仲有全魚宴。嗱，佢哋啲漁民咧一早係出發嘅，啱啱收穫翻嚟，即刻睇有啲咩新鮮嘅河鮮。師傅嗰啲咩魚多啊？今日西江河鮮、西江麥嶺、大白鰭有盡有啊！呢度差唔多20公斤啊！哇，就係嗰啲，正啊！嗱，我哋廣東人咧成日話飲食啊，識飲先會識食噶嘛。嗱，今晚咧係九江開漁節，聯同九江酒廠一齊打造嘅全魚宴。一啖靚嘅西江河鮮，一啖九江酒廠嘅高端靚酒。哇！今晚真係搭得杯落啦！西江河鮮真係犀利，幾大師傅都圍住佢要爭住去處理佢，因為佢都要度啊！呢條我嘅，呢條我嘅，走。一條魚都可以搞出咁多陣勢，嗱，呢啲就係我哋廣東人嘅飲食智慧。現場呢個氛圍咧非常之熱鬧啊！咁但係今日咧，嘉星都會帶兩支靚嘢同大家一齊分享嘅。呢個係九江酒廠嘅蒸15年嘅老酒，52度同你講。呢一支咧就係蒸6年嘅老酒，呢一支年輕少少，呢一支深厚少少，兩支都試下。嗱，呢一個係蒸15。其實佢嘅酒體咧都算係順口綿柔。嚴格嚟講咧，佢嘅層次感都幾高下嘅，3、4樓咁高啦。蒸6啊，各位聞下先。其實呢款都好清香，試下佢。嗱，呢一款咧就年輕少少，不過咧入口咧會順滑清爽少少嘅，飲起身咧係冇乜負擔嘅。嗱，個個都話咧粵菜配粵酒咧先至係絕配嘅，所以今日咧都要試下兩款酒，係咪真係可以帶出我哋粵菜嘅先？哇，幾靚嗰啲河蝦。哦，嗱，各位真係一啖河鮮一啖靚酒先至係基本操作嚟嘅，因為本地嘅老食家咧先至會知道本土嘅靚嘅粵酒咧甜順柔和，先至可以帶出河鮮嘅鮮味，好滋味啊！新鮮上岸嘅河鮮真係好鮮甜。咁當然啦，喺呢個時候咧，如果整翻杯九江嘅靚酒咧，同樣都可以感受到入口嘅順滑甜嘅。飲杯。呢個香炸小黃魚夠晒金香，唔係講笑，
新鮮嘅小黃魚嚟㗎，今日先至上岸嘅啫，用呢個酥炸嘅方式，梗係咁香啦！哇，好入味，蒜香、豉香，少少辣椒香味，炸得好通透，同埋佢最後尾仲要淋翻少少汁醬，一流。嗱，各位，我哋今晚呢個全魚宴好多菜咧都係送酒菜嚟嘅，咁啊呢一啲咁嘅靚嘅河鮮咧，並唔係日日都有嘅喎，所以嘅話都好希望咧同自己身邊嘅好朋友同埋貴人一齊去享用嘅，就好似我哋今晚咁樣樣，蒸15啊同埋蒸6啊，即係正所謂粵菜配粵酒，常飲常有。其實今日咧非常之開心嘅，因為可以睇到咧我哋嘅漁民收穫非常之豐富啦，再加埋啊可以體驗到九江酒廠嘅高端靚酒，當然作為老港啦嚇，西江河鮮嘅鮮，再加埋本地老字號酒廠嘅酒甜，哇，鮮甜意志，邊個都中意。嘉星探世界 ，Hello 阿 K 啊，今日我哋嚟到咗烈士陵園啦，因為我哋今日咧揾到咗一間韶關菜嘅小店。喂，記住喎，呢一間嘢咧喺呢一邊好接地氣之餘咧，而韶關菜咧以辣出名，我得唔得啊嗱？試下先啦。喂，今日天氣凍啊，有冇你咁辣先？梗係得啦，我火辣到咩咁啊！今日天氣凍，食翻啲辣嘢補下身，好冇？走。1989年老字號，年紀細過佢，年紀大過。呢一個梅關古道同埋呢一個梅嶺，就係廣東同其他地方嘅北邊嘅分界線。一過咗去嗰邊，一到江西，嗰啲溫度嘣一聲就會下降，好犀利呢一度。我哋今日點咗6個餸啦，酸筍鴨、酸香川魚啦，同埋南紅爛豆腐嘅，仲有呢一個餃叻絲，仲有呢一個牛三寶菜胡醬。呢幾款咧就係屬於佢南紅菜比較特色噶啦。阿 K 整個酸筍炒鴨，我食個鴨皮，啲酸筍味真係好足。香草味道真的很重。哇！佢啲辣係散開嚟，佢嘅辣唔係辣你嘅舌頭，呢個辣椒咧佢刺激嘅係你舌頭嘅中段，所以食咗之後會有支脷根。睇下呢個牛三寶，呢個好香口喎，唔係好辣，但好香口，但是有點嗆，因為辣椒鮮辣椒有點多。呢個芹菜再加辣椒，再加嗰啲牛三寶，我又覺得幾過癮喎！呢個芹菜好有肉。朋友呢間鋪啲魚好實在，因為佢真係切得好鬼大嚿。啊！呢啲汁嚟撈飯會唔會過分？呢個係最唔辣嘅咯喎，我覺得。首先第一點，冇土腥味，土腥或者係啲淡水魚嘅嗰啲異味沒有。佢封邊啊，佢出邊嗰啲咧，佢煎得係比較靚嘅。一人食一個。我食嘅呢個係叫做餃叻絲。豆腐，羊豆腐係。係啊。菜乾的味道很重，然後那個皮特別的有嚼勁，主要就是菜乾的味道跟那個皮的那個糯的口感特別的香。然之後調味係夠噶啦，因為佢嗰個菜乾係鹹鹹地嘅，所以你唔使點任何嘢，直接食就得噶啦。我呢個羊豆腐仲飽肚，佢裏邊嗰啲咁嘅香，嗰啲糯米茄瓜嗰啲，即係蝦米仔又好啦，啲咩好啦，炒爆炒過嘅嗰種口感咧，啲糯米飯。好，呢個係芋頭煮成嘅，有湯有羹，你可以當佢係主食嘅一樣嘢啦。佢嘅味道同我想象中有啲唔同。佢一入口咧係很結實的鹹，因為我哋通常食芋頭咧都係甜甜地嘅，芋頭味好淡好淡，鹹味比較重，比較重啲，青菜味同埋鹹味會比較重啲。但係咧佢啲芋頭咧打得好綿密，然之後仲保留咗少少嘅芋頭嘅顆粒喺入邊，你係可以咬到嘅。嗱，美食之外咧，仲有好多歷史嘅嗱，包括以前咧喺韶關呢個地方咧係屬於抗戰嘅我哋廣東一個主戰場嚟嘅，包括呢啲芋頭啦，包括一啲特色嘅辣椒啦，可能當年佢哋食完之後就可以有好多力出發去抗戰啊，所以都諗起真係咁接地嘅東西，即係我哋嗰種傳承係有喺呢一度。不過你咁講，我諗起啊，我哋小學嗰陣時咧，其實就每一年學校都會組織我哋去唔同嘅烈士陵園啦、祭奠啦、掃墓啦，然之後聽當年嘅故事咁樣，好多呢啲咁嘅活動。一個熱知識，廣東喺全國嚟講咧，擁有烈士陵園咧係數一數二多嘅一個省份嚟嘅，所以致敬佢哋之外咧，你可以過嚟烈士陵園呢一邊咧行一行，然之後再過嚟呢間餐廳試一試南紅嘅味道。